早晨啊，早晨啊！今日嚟到意大利嘅第5日啦。嗱，今日咧會去科莫湖嘅。今日時間都好緊張啊！朝頭早食完早餐之後咧，執埋啲嘢去米蘭車站嗰度啦，因為要揾間 Starbucks， 我要有個 meeting。咁跟住咧就會搭車去科莫湖啦。咁就而家食早餐。早晨啫，早晨啫，今日拎獎咧，梳靚個頭先啦。我哋等佢食早餐啊！上次2年前同同事嚟嗰陣時，可能我哋太晏嚟啦，所以我哋冇位坐咯。但係我哋最後係應該係買咗個包返酒店食嘅。個包上面有一堆 cream 咧，係呢度比較出名，所以就今日就要帶屋企人去食啦。我就希望嘆一杯意大利咖啡。佢要飲 milk chocolate 啊，唔知有冇咧？朱古力牛角包，好食。意大利 cappuccino， 呢個勁多 cream 咯，呢個係呢度嘅王牌嚟。意大利卷蛋，但冇乜開心果嘅味。得啲粉咯，同埋底層有少少醬。最後試埋呢個。要講到 WiFi 就梗係 Starbucks 啦。雖然我知意大利嘅人應該麻麻地 Starbucks， 不過為咗 WiFi 都要嚟啦。好，我哋坐呢度。我哋而家要轉車啦，嚟到呢個中轉站啊，好似日本去到郊區要轉車一樣。啊！取消啊！俾人取消咗啊！架車要等下一架，半個鐘一班。落車啦！而家嚟個 late lunch 啦，科莫湖嘅第一餐。睇下呢間有冇落場先。好，入去。女朋友嚟咗啊！一齊食啊！準備飛啦！準備飛啦！走咗咯！哇！我哋嘅美食嚟咗啦！嗱，呢個係千層麵，雖然應該冇千層，我得2-3層啦。跟住呢一個呢，就係 pizza 啦，番茄醬底啦，mozzarella cheese 啦，火腿啦，跟住蘑菇啦，同埋有亞枝竹嘅，哇！都係我哋想食嘅。跟住 pizza 竟然有亞枝竹啊，好似筍咁樣。竟然食咗亞枝竹嚟！食到特別，呢個 pizza 算好食，好食過我哋前幾日食嗰間 pizza 專門店。似千層麵呢，得3層嘅啫。最後呢個 panini ham and cheese 嘅，哇，咁似粟嚟嘅。好，食飽啦！食飽之後呢，望出嚟嘅話，就係科莫湖啦。哇，下低好多鴨仔啊！哇，好曬啊！而家 UV 超級勁啊！哇！啲人如果喺度搭船咧，真係會中暑啊！呢度就我哋今晚住嘅地方啦。要搭 lift 上1樓先至會到個民宿嘅。
呢個就係你今晚會住嘅地方啦。好，咁首先睇咗01先。我哋放緊朱古力。睇你哋間房先，都幾靚喎，廁所。跟住呢邊呢，有個小露台，有個雙人床，都幾闊落。呢邊入嚟呢，首先就呢邊都係廁所啦。設計有少少唔同喎呢個。跟住再入呢，就係雙人床啦。我哋而家換衫啦。我哋換好衫啦。而家出發去會場。而家叫咗車。好難叫車啊！其實行過去幾多米？565都行唔到過去。太熱啦！我哋而家好似去飲，都係去宴會嘅。第一次我哋。好，而家等車嚟咯。 500幾米，唉呀300蚊， 1米唔使1蚊。落後字。哇，到咗啦！哇，成個宮殿咁啊！呢度呢邊就係會場啦。我哋屋企嘅 Margot 咧有長老啊，所以就嚟到會場啦。咁呢度係科莫湖附近嘅一個地方啦。係啦，我哋準備喺度打一陣卡啦。咁之後咧就會入去有啲 refreshment 啦。咁咧跟住就開始今晚嘅典禮啦。Hello，我哋而家排緊隊，條隊好耐都冇喐過。佢哋行紅地氈嗰陣時要影相，因為係一家人第一次行紅地氈呢。好，睇下前面條隊先。哇！萬里長城，哦，其實係冇喐過，我想講。你今日嚟做咩啊？我今日嚟睇我女領獎啊，設計嘅銅獎。我哋喺科莫裏邊其中一個 theatre。銅獎都好唔簡單噶咯喎。係啊，係一個 honour 嚟㗎。話晒都係個國際嘅大獎。冇錯。我哋一家人嚟支持佢。好。入去啦！我哋而家入去啦！入去攞獎啦！攞獎啦！攞獎啦！咩嚟㗎？呢個係攞獎嘅名，係我個名啊！跟住呢個老細嘅名同我同事嘅名。而家去緊 lunch 啊！最中意 lunch。原來喺呢度。Thank you。哇！呢啲係攞獎嘅作品嚟㗎。呢個袋都哇，好得意啊！呢個袋。呢個係攞獎嘅作品嚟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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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係
雖然個樣有少少似開心樂園餐，不過佢 lunch box 嚟嘅，哇好得意啊！就係啲 refreshment 啦，有啲飲品之類嘅。國王的美食 surprise 原來係廚師嚟㗎，頭先遞水俾我哋嘅，原來帶咗廚師帽就係廚師啊！好，我哋而家等佢炮製嘅意粉。哇！我哋攞咗啦，攞咗好多意粉啦，就係呢啲啦。我哋食嘢咧，一餐好特別啊！食嘅唔係嗰個味道。係食嗰個安娜。哇！呢度就係領獎場地啦，好大啊！嘿嘿，我霸咗個靚位啊！呢度第4行嘅11，咁對住個台嘅。一陣間呢 Margot 上台呢，我就會拍住佢啦。後面係一個好美麗嘅歌劇院嚟嘅，嘿嘿。好，咁我而家等 Margot 上台啦。The beautiness of staying all together here is just because we are not all the same. Yeah. Reaching the stage. Hi, Ching. Nice to meet you. Ciao. Congratulations. Nice to meet you. Design. 心心心心。 And of course, you're actually award. Congratulations. 49. Yes, it is. Okay. Rudy Grula. Hi, Rudy. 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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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The monitor is the design. Oh, beware. Amazing. Pay attention to these words, okay? Up, up, come up. Come up on the stage. Come up on the stage. Oh, okay. Somebody has lost a lighter over there. Amazing. The red trophy. Thank you, guys. 多謝多謝。 我哋走啦，紅地氈，紅地氈離開。我哋而家翻去啦，玩夠啦，飲飽食醉啦。哇！但係出邊呢已經完全天黑啦。呢個就係晚上嘅情景。前面呢有架火車，咁我哋應該係沿住呢個路線呢直行嘅。咁應該就會翻到我哋今晚要住嘅地方啦。頭先我哋搭咗 Uber 嚟啦，印象中其實咧係唔使1分鐘嘅，應該500幾米咁，但係收咗都應該30幾蚊。但係頭先咧因為實在太熱啦，大家都着咗正裝，咁而家咧就慢慢我哋沿住呢條路行翻去啦。嗱，晚上嘅溫度咧還好嘅，有少少涼風。哇，咁咧就我哋沿住條路翻去啦。嗱，今日咧就叫做喺意大利嘅最後一天啦。嗱，咁聽朝咧，我哋就會一早應該大概9點鐘啦，我哋 call 個車啦，直接去翻米蘭機場。咁跟住咧，我哋就會翻香港嘅啦。咁就今次旅程差唔多啦。咁咧，希望下個旅程快啲嚟啦。